好耐冇見啦，大家咁卒之都再出翻片啦。而今次要介紹嘅地方咧，就係喺福岡市近赤坂站附近嘅一間 Oyster Bar。佢個門口咧比較矮同埋比較難睇到嘅，所以唔小心係有機會 miss 咗個門口嘅。咁佢主打咧就係日本各地嘅生蠔啦，咁亦都同時係有海鮮啦，同埋有啲熟食。咁係居酒屋形式，咁佢係開4點鐘。咁因為我夜晚其實都仲有焗啦，咁所以我就係4點鐘佢開鋪嘅時間咧就嚟咗食。而嚟到咧4點鐘，原來已經坐咗超過一半滿嘅人㗎啦。咁而呢度咧佢都同時有一啲嘅清酒供應啦。咁後來先發現咧，原來佢直情係有一個唎酒師咁樣嘅人喺度嘅。咁佢本身今日唔翻工嘅，但係佢翻嚟見 friend， 咁原來就咁啱坐咗我隔離，佢仲請咗我飲酒添。咁所以咁中意清酒嘅我嚟講係一個幾開心嘅小奇遇。咁係啦，咁而酒方面同埋嘢食方面咧，其實選擇都唔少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同大家介紹翻究竟我食咗啲咩啦。咁同一般嘅餐廳居酒屋一樣咧，佢都有個嚟到每一位都有嗰個小食啦。咁就唔係而家你見到嗰個魚生。咁魚生青魚刺身係我點嘅，咁係反而咧就係眼前嘅呢一件三文魚子壽司啊，都幾飽滿同埋幾好食嘅。咁而青魚刺身咧，其實 surprisingly 咧都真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同我哋平時喺香港食醋青魚當然都唔一樣啦。咁同埋叫做你有地域方面嘅優勢，咁啲魚生真係自然係會新鮮啲，咁所以都相當唔錯。咁而咧，我都嗌咗一件熱食，咁係佢號稱係signature嘅 oyster sando 啦，即係蠔三文治啦。咁啊吉列蠔，真心話咧蠔味冇乜嘅，咁但係咧成件事個包夠脆，口感好好，個醬調得幾好，係幾好食嘅。食完之後仲有呢一個嘅白子嘅天婦羅啊，咁佢就3粒啦，唔錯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個白子可以肥美啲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就直入呢一個嘅 oyster 嘅時間。咁呢個係兵庫縣嘅失津生蠔，希望冇讀錯啦。比較 light 同埋清爽啲嘅，咁但係都幾甜。然後再嚟呢，就已經係第二款呢，就係大分縣嘅大入島。呢一款呢，海水味勁重啦，少少嘅餿味，但係好甜。香川縣小豆島呢個咧海水味中等嘅，半爽半 creamy， 我幾中意食呢一款。間場期間仲食咗佢個薯仔沙律，印象唔特別深刻啦 ，OK 咁啦。咁亦都有一個蒸蠔點咗啦，就勝在大堆頭。咁而都幾平個15 yen， 好似好多隻咁樣，再配埋呢一個專係食蠔飲嘅清酒新式連金代斯嘅酒啦。咁跟住就再食翻生蠔啦。咁呢一個江山縣嘅喜多希咧就好清啦、爆甜啦、微秀感。然後其實我仲食咗咧就係佐賀縣北海道同埋岩手縣嘅幾款生蠔。咁我有啲寫 note 晒，因為都太多資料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岩手縣嗰款嘅綠前高田我係好中意嘅，因為佢好 long lasting 啦，甜滲出嚟同埋好 meaty。我會覺得如果中意食蠔，想試好多款，哪怕你係單拖咧，呢間 Oyster Bar 都好值得嚟，因為佢選擇好多。咁我又食咗8款蠔，有蒸蠔，有小食，有刺身，有成，最後消費都只不過係萬幾yen，咁我覺得都好抵。咁所以推介翻俾大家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咁稍後會補埋餐廳嘅資料俾翻大家啦，就喺文字檔嗰度啦。咁我都會努力再繼續出片噶啦。咁多謝晒大家支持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